大家好，我係蔡騰鋒。我上一節目咧就同大家講咗微常，今日呢堂課咧，我同大家講眼常、眼目、吉凶個看相方法。不過咧，喺講課之前，我就要講幾句私人嘢。我今早我登錄我嘅 WhatsApp，我睇到咗上面有幾條留言，係咩留言咧？係有幾位外省嘅朋友，佢哋留言俾我，佢話：蔡老師，你講課講得非常好，我雖然聽不懂你說的話，可是我看到你的文字，相對來說是很好，所以希望你繼續的為我們講課講下去。我好多謝呢位朋友嘅讚賞。咁另外最特殊嘅就係其中有一位嚟自我哋海外嘅英國嘅朋友，我唔知道佢叫做咩名，我唔識佢。佢係睇到咗我呢段視頻教學嘅視頻，佢唔係登錄我哋嘅微信 WhatsApp 睇嘅，佢係喺 Facebook 睇嘅。因為我唔單止發上咗微信，我仲發上埋 Facebook。咁咧，佢俾我個留言。佢就話：佢話 Chinese Kung Fu very good。咁我當時又冇回覆佢，我知道佢咧應該係有追住睇呢段視頻，我就只能夠同呢個朋友講聲 Welcome you, thank you。咁好啦，咁人物咧我就多謝我啦。咁就言歸正傳，我哋而家講目常。眼上一共分為24大類，24類喎。之前所講嘅都係10零類啫嘛。而且我上一節課講過，一個人嘅面，無論你生長得幾好嘅相格，如果你個眼目係生長得唔好，你都係唔 OK 嘅喎。最重要就係眼喎。如果眼目好嘅冇相格，你一樣有成就。如果眼目唔好嘅，你幾好嘅相格都係 no way 嘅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依家就同大家分析一下24種相格。第一種叫做鳳目龍精。點叫做鳳目龍精呢？鳳目鳳凰，好似鳳凰咁嘅眼，細長。向上翹有神，裏面有神光，叫做龍神，係龍鳳相配、陰陽相配。比如我哋古時代嘅關公、關羽、自雲長，佢就係鳳目龍精，佢叫做丹鳳眼，細長向上翹，裏面有神光，叫做鳳目龍精。呢種人係高官，手握大權，口黃不得了。呢種人叫做鳳目龍精。第二種叫做黃精赤目。乜嘢叫做黃精赤目？精係講我哋嘅眼神，眼睛係裡面嘅黑色嘅圓圈裡面嘅一點。最黑嗰一點叫做精，醫學上叫瞳仁。呢一點本身係深黑色有光彩嘅，之但係佢如果係帶黃色，但係偏咗黃色，叫做黃精。赤目喺我哋眼球外面白色嗰一片，醫學上叫做白精，係白色嘅。之但係點叫赤目咧？亦即係一縷縷紅筋、一縷縷紅線穿過去，叫做赤目。相書上面講，最怕黃精兼赤目，一身空會活無成。點解？何解？就係有呢種黃精赤目嘅人，會有一生都會有傷害嘅。佢嘅一生都係有傷害。起伏不定，冇運氣行，仲要撩事鬥非，招惹禍害翻嚟嘅。
佢嘅生活係好艱難嘅，活難成唔代表講佢短命，係代表講佢嘅生活好難。第三種浮大揚眼，乜嘢叫浮大揚眼？亦即係我哋嘅眼睛浮大腫起身嚟，凸起身嚟。我哋經常會見到有一種人就係個眼球好凸，好似羊咁嘅眼，浮大揚眼。浮大揚眼，別主哭，身孤無依貨財窮。呢種人咧係一種空相，唔吉利，孤苦伶仃，冇財冇勢，冇貨物，乜嘢都冇，係比較貧困嘅一種人。第四類叫做細心，點叫做細心？亦即係個眼係好細，而且深入去，即係個面部係好瘦削冇肉嘅，佢又一路咁深個眼珠入去，叫做細心，鋤頭深眼。細心多是奸且狡，呢種人係好奸狡嘅，好奸詐，好狡猾，所以細心多是奸且狡。下一句就係邪視，邪視係乜嘢？我哋係正視，佢邪視嘅人就係咁樣，呢種叫邪視，即係佢逢係睇人睇物，佢都係咁樣陰住個眼放斜去睇嘅，呢種叫做邪視。邪視之人就不可防，凡係邪視嘅人，佢個心就邪，心就唔正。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呢種人咧係有些少陰濕、陰險，所以邪視嘅人喺上學上係唔合格，所以邪視之人不可防。我哋再睇第六，細長。細長係講眼細而且長，就好似剛才呢一類鳳目龍精。上書上講，目細而長，比君王，長如一寸富貴多。我哋個眼點樣長都唔夠一寸，差啲，差少少。佢要細，而且仲要長成一寸，好似君王咁富貴。我哋睇第七，叫做鳳鸞。咩叫鳳鸞呢？鳳鸞係一對，係一種動物，鳳鸞相配，就好似我哋夫妻男女相配咁樣，叫鳳鸞。所以好多嘅喜事，好多人結婚，佢寫嘅對聯都係鸞鳳和鳴，所以叫做鳳。形如鳳鸞高官厚，亦即係話個眼睛好似鳳凰，好似鳳鸞咁樣嘅眼睛嘅人係高官厚祿，亦即係同鳳目龍精基本相同。呢個光閃，光閃係乜嘢？就係你望埋個眼球，好似有種強光喺度睇住你，叫做光閃威烈，人歸實，將軍嘅大將軍，佢有種殺氣，有種威嚴。佢坐喺嗰度嗰時候，個眼光好似雷電咁望住你，你唔服都唔得，你唔順從都唔得，一種威嚴泰山壓頂嘅氣勢。所以光閃威烈，人歸實。第九，上翹。咩叫上翹呢？目尾上翹，腹不興，亦即係個眼眉向上，微微地向上翹起身，叫做目尾上翹。呢種人福至天嚟，腹不興，係好有福氣。
第10，大而光明。大而光明，顧名思義，亦即係話眼係大，大得嚟咧，佢好有神，好光明。佢唔係話大得嚟雙目無神啊！如果你大得嚟雙目無神，你肯定有殃嘅，肯定有災嘅。之但佢大得嚟光明，大而光明，豐收至。亦即係話呢個人會以前舊時代就係禾倉谷倉會裝滿好豐收豐盛，家下今時今日呢個社會就係佢做咩事，假如佢要開間廠啊，做咩老細啊咁，好容易就會揾到盤滿缽滿，叫做豐收至。第11，目短眉長，亦即係講佢個眼係好短，個眼眉毛係好長。上一節課就係講目短眉長，如果眉長於目，佢就係高壽，壽數高，呢個係講眉相論。依家講眼相論，亦都係一樣嘅。目短眉長，飽食量。佢唔單止壽數高，佢呢一世都係衣食無憂嘅，佢糧草充足。第12，如電高貴，要同剛才嘅光閃有一定嘅界別，係點嘅界別？係層次嘅界別，係量嘅界別。如電高貴就係眼神好似電一般十聲，一掃你就好似電咁。啱先嗰種光閃，佢就唔係電，唔止電咁簡單，係更高嘅層次，就係電得嚟佢威儀。呢個就係電，上面就係電加威儀。所以如電高貴，名堅強，呢個人係好高貴嘅，高高在上。佢個命運命格係好堅強，你又好難弄得佢落，冇咩衰運行呢啲人。第13，類虎似獅。咩叫類虎似獅呢？老虎、獅子，大家應該唔陌生。大家留意下老虎同獅子嘅眼神，係一種兇狠嘅眼神。佢喺嗰度，佢唔出聲，佢就係用對眼望住你，你就會心寒，會得人驚，驚到入心。一種兇狠嘅殺氣，無形嘅殺氣喺度逼緊你。呢啲就叫做類虎似獅，亦即係好似老虎、好似獅子咁嘅眼神，咁望住你，你就心寒。佢唔出聲，佢唔恐你，佢唔敲你，你都心寒嘅，叫做類虎似獅。類虎似獅，敵萬將。意思即係話有呢種眼神嘅，如果喺古時代去打仗，佢可以一夫當關，萬夫莫及，可以一個人敵咗成萬人，可以殺低你成。就好似以前張飛一人企喺獨木橋，大喝一聲，曹操30萬大軍後退20里，趙子龍8萬軍中藏窩斗，殺出重圍。以前有個叫做尉遲恭，有個叫做陳奇，呢啲人個眼神就係呢一類型嘅眼神，可以敵到萬將。14，黑白分明。點叫做黑白分明？我哋嘅眼睛係有黑睛有白睛，黑白係好分明嘅，好清澈嘅，好明亮嘅。黑白分明，天聰慧，亦即係呢個人有天聰，好聰明，好有智慧去解決好多問題。第15，靈活轉動。點叫做靈活轉動？亦即係眼神兩頭轉，經常佢做嘢好，佢講嘢好，經常兩頭轉嘅，即係好似閃電一般，好快速咁樣兩頭轉。呢種叫做靈活轉動。靈活轉動博識心，亦即係話呢個人佢個知識好廣，佢個學識好博大精深，佢喺度同你演講好，同你講嘢好，同你做些少嘢好，佢可以分心去睇其他嘢，一睇到其他嘢。佢個半邊腦已經諗緊其他嘢，佢唔需要咁注實去應付你呢樣嘢，因為佢太叻，佢太好才華，
所以靈活轉動，搏色心。第16叫做破夫，破夫木頭破夫家產乾，呢兩邊叫做木頭。呢兩邊如果係有破爛破損嘅光夫嘅，叫做木頭破夫。家產又猥竭，呢啲係窮嘅，冇咩錢。就算佢今日有啲錢，他日佢會變為窮過好多人。17突眼面白，顧名思義就係眼睛個眼球突出嚟。突出嚟咧，佢又有一種兇光，有一種好聚神聚焦嘅兇光喺度，而且個面部氣色係好白嘅。呢種人突眼面白，戰沙場。呢種人有一定嘅殺氣，佢上到沙場，佢唔可以做到將軍啦，開路先鋒梗係佢，可以征戰沙場呢種人。你話出去到打爛仔交啊咁，佢肯定第一個衝上線。第18雞眼，咩叫雞眼？雞啊，我哋平時食嗰啲雞和鴨嗰啲雞，雞眼係點嘅？一隻細細嘅圓碌，呢種叫雞眼。雞眼配人急且毒。如果人個面上係生到係雞眼嘅，呢個人係好急佢個心，係好心急，而且好小氣。如果你係得罪佢嘅，佢10年都仲記得你。佢要報仇係好狠毒嘅事，係好毒佢個心。第19叫做三角，三角就係嗰隻眼，三角形嘅，好明顯嘅三角形。呢種人咧，既鹹濕又陰濕又卑劣，好多揦詐手段，乜都出齊嘅呢種人，佢就唔會同你明講，就係咁簡單。三角眼就係咁樣。第20彎弓，咩叫彎弓？我哋古代攞嚟射箭嗰種，射箭嗰種弓箭，前面嗰個彎就彎弓。眼球眼睛好似彎弓咁樣，好圓嘅，係咁彎。而下面呢度叫臥蠶，佢上面好似彎弓咁圓，下面又好圓嘅一個圓圈咁樣。呢度有個臥蠶，即係有塊肉咧喺呢度腫起，好似一條蠶喺呢度瞓住咁，叫做臥蠶。呢種人係咩人？木魚彎弓奸雄術。呢種人叫做奸雄。睇上去佢個眼咧就好飽滿，一嚿肉咁，好圓好飽滿。笑起身嚟咧就蒙起些少眼。呢種人係面懵心精，詐傻扮懵，係奸雄。之但係呢種人又係大人物嚟，佢好識得運用心計，佢唔會即時表態，好多嘢識得用思維、用心態。用心計，呢種人佢食咗你，你都唔知道咩回事。佢同你洗咗腦之後，叫你揸槍去死啦，咁死完之後仲要多謝晒啊咁。呢種叫做奸雄，木魚彎弓奸雄術。第21種眼細目紅，眼細目紅就係眼睛好細，之但係裏面咧好紅，眼細目紅，人有煞，晶圓微露似桃花。夫婦雖是同道路，閒日貪淫富貴家。眼細得嚟，入面好紅，呢種人又好圓，個眼睛好圓。呢種人就眼細目紅，人有煞。佢裏面好似藏咗沙咁樣，晶圓微露似桃花，佢係半桃花假桃花眼，唔係真正嘅桃花。佢唔係真正桃花，真正桃花眼唔係咁，呢啲係假桃花。夫婦雖是同到老，即係呢種人咧，兩公婆咧感情好融洽，可以白頭到老。之但係閒日貪入富貴家。平時得閒嘅時候，會去嗰啲富貴家嗰度串門作客，或者係同嗰啲富貴人家出去玩耍。總之都係有些少數不清嘅關係，之但又唔影響佢夫妻感情。
我哋再睇22桃花眼。桃花眼係咩咧？就係細長，有少少微笑咁樣。佢唔笑都好似笑咁樣，佢眼睛好似識講嘢咁嘅，似笑非笑，不笑似笑，呢種叫做桃花眼。男女桃花皆不宜，逢人微笑動親絲。佢見到逢人都眉眼咁笑嘅，逢人微笑動親絲。佢喺佢心入邊咧都係諗住一啲衰嘢啦，一啲唔好嘅嘢啦，或者諗住係咪人哋睇啱佢啊，好想人哋睇啱佢啊咁樣咯。逢人微笑動親絲，桃花眼就係咁樣。佢又好容易四處惹到桃花，好容易惹到爛桃花翻嚟，就係咁。第23個濕眼，濕眼亦即係眼濕有水分，眼皮如濕貪入極，亦即係話我哋平時見到有啲好多人個眼睛係水汪汪咁嘅，好似好靚好好睇咁，入面好似有一陣晶瑩剔透嘅水幕喺嗰度，好靚好迷人。呢種叫做眼濕，眼皮如濕啊貪入極。眼濕多油流光定不長。眼濕嘅人佢係好貪入，講句老實嘅話，冇幾多人有本事餵得佢飽。第二個就係流光，因為佢係晶瑩剔透，即係個光個精光向外流散，叫做流光。流光定不長，呢種人係不長之人。你邊個同佢一齊？你緊冇好運啊，百事都唔成。第24叫做眉骨高聳。上一節課我哋講過，骨疏骨靈高氣，即係呢啲地方係高氣，呢、這個眼眶係高氣，好高氣。個面咧係好瘦削，呢度就係凸起身嚟咗，個眼核咧就係捏落咗，鋤頭深眼核。呢種女人叫做眉骨高聳。呢個眉唔係眼眉嘅眉，係妖姿畫眉嘅眉，亦即係話有一種好瘦面型、好瘦削嘅女人。呢啲眼眶嘅位置好高，嗰啲骨係好高好凸，個眼核咧個眼睛咧就係深入去咗嘅。呢種人咧佢又中意同人哋詐嬌詐嗲啊、拋眉啊、獻嬌啊咁樣嘅回事。呢種人就係眉骨貧窮賤不移。呢種人冇咩錢，貧窮下賤，不移係點解？移動嘅移，即係冇得傾嘅啦，緊啱嘅，冇得走雞嘅，肯定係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呢種人講得好聽呢嘅就係好隨便，好容易就搞掂佢。講得文字上去形容嘅呢種人叫做人盡可夫。講粗俗少少嘅呢種人就係做咩咧？你哋懂嘅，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講咗整個面上最精彩嘅內容就係眼，大家要記住，一定要記住。你個面上邊個部位最好都好啦，你整個面好都好啦，你對眼唔得，你就係唔得，就係 game over。你如果個面唔得，各方面都唔得，你對眼係得，你都會得。畫一個人，畫一個頭像，你各方面好似1對1比例對出嚟嘅，你眼神唔似，你就係唔似，就係唔係呢個人。畫漫畫嘅師傅，佢眼神畫似咗呢個人之後，佢將其他嘴、耳鼻變細型，你一眼就認出呢個係邊個。眼就係咁樣，眼為心靈之窗，眼為一世嘅神光運氣。咁嘅情況下，希望各位能夠緊記我講嘅嘢。咁咧，我哋下一期咧就會講口上嘅相法，希望各位到時留意觀看。多謝各位。